觀眾你哋好，歡迎嚟到太古坊糖廠街參與呢個太古港島東舉辦嘅 Recycle Mart 手藝市場。我係 David Young， 今日會為大家示範係微型木雕紅酒質或者係呢個香檳質嘅。咁有問題可以隨便發問。咁我而家開始啦，開始為大家介紹我要用到嘅咩工具啦。咁就係用到工具其實好簡單嘅啫，就係一個用玩郵票嘅呢個鉗仔，同埋一把金屬做嘅戒刀。咁我先上咗呢個刀片先。咁因為時間嘅關係呢，我亦都好想試下由原本一粒由零開始，可唔可以做到成件一個角度出嚟啦？因為時間就好緊迫嘅。咁而家開始試下得唔得啦？David 啊，我想請問下咧，你平時收集嗰啲紅酒質之後咧，需唔需要點樣處理過佢先可以用嚟做木雕嘅咧？查實呢一隻質就冇咩特別需要特別處理嘅，就反而話香檳漆嗰隻咧就可能要特別處理下佢，因為如果佢俾翻嚟，即係有啲朋友俾我啦，咁俾翻嚟嘅時間可能佢係有啲位佢係原本執翻落個質度咧，咁佢個腳嗰度咧會凹晒落去扁咗咁嘅。咁我攞翻嚟可能要浸水，浸到佢發翻佢原本咁嘅樣，咁我就先至可以做到嘢嘅。如果唔係就會一大一細咁咯，咁就做唔到我想要嘅嘢咯。咁呢隻就唔使嘅，你只不過係一飲完儲起佢，就而家隨時都可以攞嚟用噶啦。咁咪即係其實咧，現場觀眾見到想試下嘅話，其實屋企飲完紅酒儲起個汁都可以試下嘗試自己做嘅咧。都可以嘅，不過小心啲戒親手咯。挑緊鋼琴，嗰個咁細緻啊！係喎，用啲咧紅酒啲紅酒。青花瓷器，咁佢都係，亦都係用嗰個質咯，即係而家佢雕緊酒啲汁啊，係啊，
即係佢而家雕緊嗰個同一個質嚟嘅，咁就雕咗咁多不同嘅product 出嚟咯。咁跟住就再上底色，再上嗰隻實就係嗰隻嘅，啲係玻璃咁，即係油俾張卡片你可以上去 website 度睇翻佢啲 product，仲有其他 product。攞張卡片。我話過嚟。阿 David 啊，我見你啲木雕咧都好靚喎。其實你做木雕做咗幾多年咧？都有3-4年啦，即係玩呢個走失雕塑。同大家分享下咧，你係點樣開始㗎？咁開始咧，其實就都同一般人冇乜分別嘅，就係我係儲咗好多紅酒塞，咁同普通人一樣係愛嚟揾個玻璃樽入住晒喺裏面，咁但係儲得多嘅時間有好多 double 咗，咁但係我又唔想嘥咗佢喎，好似好浪費咁，咁啊有一日就揾咗把戒刀出嚟，咁啊亂咁切啊，亂咁戒啊咁，但係戒咗出嚟個樣咧，就真係我都唔知佢係乜嘢嚟㗎啦。但係就開始對呢個酒瓶塞雕塑咧有咗一種初步嘅概念啦，同埋有些少興趣咁啦。但係開始再玩落去嘅時間就原來一路做落去嘅時間都越嚟越多作品出嚟咯喎，都係我自己都開始滿意啦，直至到好似而家有幾 set，而家 show 出嚟呢幾 set 咁啦。有朋友咧有咩問題可以隨便問呀，都亦都好樂意同大家分享嘅。想睇呢片。有現場朋友問咧，你點解攞個酒身出嚟可以唔爛？我有一隻好特別嘅開瓶器，係一個窿嘅啫，係一啲針型咁樣篤落去嘅，篤咗落去咧打氣咧，佢就會有氣壓咁泵翻佢出嚟嘅。我只不過係需要避呢個窿嘅，所有作品。David， 你話我哋示範緊一個鋼琴嘅微雕啦。咁除咗做鋼琴之外，你有冇試過做其他樂器嘅微雕咧？
有，咁我應該呢張圖後面嗰度咧有講我其中試過一次係做一個西樂嘅系列嘅，有小提琴啦，有色風啦，有法國號啊，有琴譜啊，咁樣咯，即係有做過音樂系列嘅。最大啊！即係或者成日有朋友想問咧，你用過最大嘅手身做一個最大嘅微雕係有幾大咧？其實冇分話大與細嘅，最大咪咁樣，最大係咁噶啦，最細係咁咯。即係只不過你睇下上面嗰件嘢係有幾細咯。咁你做最細嘅係邊一件作品咧？最細係呢個 poster 左下角嗰件啊，喺手指頭上面應該係有個車咁嘅嘢，好似左下角，即係書包對落嗰件就應該蝸牛，係咪冇蝸牛？仲有一架車㗎，我所見，但呢度有架車啦，右上角。咁但係只不過就冇個左咁解嘅啫。我見佢都好似係5mm 左右咁大嘅喎。差唔多啦。咁你覺得做微雕咧，最緊要係咩咧？最緊要就係你未落刀之前要諗清楚先咯，因為係冇得錯嘅，同埋有些少要準備功夫充足啲咯，即係譬如你要準備你要想雕嗰件嘢嘅圖片啦，即係可能你唔熟嗰件嘢，咁你就要準備定呢件嘢啦。咁同埋你嘅工具一定要準備啦，就係好簡單兩件嘢啫，只不過係你個刀片就一定要30度角嘅刀片就會利啲，如果60度嗰啲咧就會鈍啲，冇咁利。咁想問下你而家係個雕緊鋼琴嘅邊一部分㗎？而家係雕緊1、2、3、4開始緊雕，即係根本上係原本開始咧就係由1/4開始一路雕至完成品啊嘛。但係因為時間關係，我係唔會再用翻最普通嗰個程序去做咯。所以可能係雕下由2開始去翻1，去翻3都唔出奇，因為呢個方法係會快少少咯。只不過係用呢一個方式表達俾大家睇會容易啲明白咯。因為最簡單嘅咧係由上面而下就會容易啲明白啦。咁會唔會係即係大部分嘅目標咧都係由上而下咁樣開始嘅咧？最簡單嘅方法就係咁，但係視乎你想做嗰件嘢嘅樣係點咯？實有譬如你想雕個觀音咁，但係個觀音可能嗰個花係好緊要嘅，咁你咪由個花開始先雕都唔出奇。睇下你想由邊個方向咯。但係最簡單當然係由個頂一路順序咁落嚟就會易啲啦。
時一般咧，你譬如做鋼琴呢個咁樣啦，由第一次開始做嚟計，你需要幾多時間咧先可以完成一個作品啊？原本開始嘅時間咧就會耐啲嘅，同埋一啲未接觸過、未做過嘅作品咧就會耐啲啦，因為唔熟嗰件你想做嗰件嘢啊嘛。咁但係做落咗嘅話咧，普通嗰啲都要3、4個鐘嘅。但係如果好似而家呢2個系列咁啦，已經係有幾次嘅開始做過呢樣嘢，落刀啊，以及任何角度，第一刀與第二刀配合咧，都會開始適應到啦，咁就會快啲咯。咁我想問，如果要即係齊嘅工具咧，多唔多嘢？我見你好似一個好細嘅刀已經可以做到你想做嘅嘢咯。係啊，查實一把戒都已經 OK 㗎啦。咁但係當然啦，如果你有埋呢個夾仔會好啲啦，因為有啲位咧實在太細太入嗰啲位咧，你係唔能夠揾隻手去掹佢出嚟㗎嘛。因為你 cut 就 cut 咗㗎啦，但係佢走唔到出嚟，咁你就要攞個夾仔掹佢出嚟咯。咁現階段咧已經去到2/4咁上下啦，咁已經開始初形有咗㗎啦，只不過係再向下雕嘅時間咧，開始向裡面雕空佢，露翻晒啲腳啊、腳踏出嚟，咁就會變成呢個啦。即係譬如你前面嗰套青花田嘅目標咧，好多人都想知道啊，可能你用咗幾多時間去完成咧？由創作到成個完成。就唔會太過耐嘅，但係個雕工方面咧，咁即係呢邊就話3個鐘頭內到可以標起1粒，咁有發電，咁都用咗24個小時，係最少。係㗎，就未計上色喎。咁如果連埋上色要幾耐咧？係咪因為要等佢乾啊？油咗一層之後。係啊，呢個就會簡單啲嘅，因為佢油咗一層底色之後咧，就用一啲紙筆咁樣畫上去啫，就唔會好多太過差唔多咧，係2隻色啫嘛，咁就會快好多嘅。
咧，有冇邊件個上色係比較複雜，即係可能要用好長時間等到一種顏色乾咗再上㗎？其實呢個豬仔車因為佢有好多隻 colour 去完成一件作品啊嘛，咁所以要等淺色嗰啲乾晒，即係由淺至深一路咁上色咯，要完全乾透晒先再上第二隻色落去。如果唔係咧，你會變成一次色。點樣為之一次色咧？一次色就係兩隻顏色溝埋一隻色就變成一次色啦。咁會溝埋就唔係嗰隻色咯，要等佢完全乾透咯。台面度咧有兩種嘅酒汁喎，我想請問兩種有咩分別㗎？兩種酒質，我手揸呢個，我講呢個先啦。咁呢個質地咧就好幼滑嘅，好細緻嘅，可以做到每一件作品。咁但係佢手感亦都好好嘅，因為佢係好似人造纖維嗰啲咁樣嘅。咁你每一下落都一樣，咁所以嚟講咧就會個出錯機會少啲，咁同埋佢出嚟嘅又細緻啲。咁但係佢嘅唔好處咧就係唔夠粗獷嗰種感覺。但係相對嚟講咧，另外一隻咧香檳沙呢隻啦，咁佢個好處係好粗獷，咁佢嘅唔好處亦都係因為佢係好多種唔同質地嘅軟硬程度嘅水溶質壓成嘅，咁佢個好處係佢個粗獷個感覺。佢唔好處咧就係因為壓成，如果你做得太嗰啲圖，好似呢啲斜嘅呢啲位啊、挑通呢啲位，可能太細緻啦，可能我唔係整爛佢，只不過佢自己會甩出嚟咯。所以有好處，亦都有佢嘅唔好處咯。所以一般都係即係隨住想做嘅作品嘅仔細度啦，選擇翻合適嘅酒質嘅。冇錯啦。
有現場朋友咧，想問下你學咗幾耐喎？其實都係自學嘅，只不過係玩咗幾年咁解嘅啫。係咪即係真係當初嘗試慢慢自己試下雕咁，掌握咗個技巧之後咧，咁就即係嘅手勢越嚟越純熟，咁就做出唔同嘅作品啦。係啦，咁你而家咧又做咗幾多件作品啊？有統計過咧？好多啦，就真係答你唔到呢樣真係。咁咧，另外咧，想問下咧，你嗰套青花瓷咧，大家都覺得好靚。咁想知道你點樣上色咧，令到佢望落去咧咁均勻？其實都係由水性模型油咗底色，跟住揾一隻叫 CD 筆咁嘅藍色嘅 CD 筆，就逐筆畫上去咁咯。咁你過往做嘅作品入邊咧，有冇邊一套你係最喜歡嘅？最喜歡都係青花呢一套啦，因為製作嘅過程中咧，咁就創咗另外一套刀法出嚟嘅，咁所以呢一套就同現有或者以前嘅雕塑嗰個 quality 係唔同啲嘅，因為係再仔細啲嘅。咁而家為我哋示範緊嘅鋼琴嘅微雕咧，其實最難嘅部分會係邊一度咧？就係而家呢一步，因為要挑通佢，做任何雕塑都係啦。其實最難度高就係要做通花，因為通花嗰一 part 咧係好容易整爛。咁而家就係最難度高嗰個就係而家去到最後階段啦，即係4/3呢一 part 開始挑通個底，着翻嗰個腳踏啊，同埋嗰3隻腳咧就最難度高噶啦。咁而家就係進行緊呢一步，去到完成品。咁咧喺我哋台嘅左手邊咧，我哋都有個電視咧，可以等大家近距離咧，咁樣可以好仔細咁睇到啊，即係佢而家係點樣去落刀啦，同埋點樣去處理個微雕嘅。咁有興趣都可以去左手邊，亦都可以望到嘅。咁我見到而家即係開始做緊係通花啦，咁其實就係個琴嘅腳下邊，佢將嗰啲木咧就雕翻出嚟，咁令到可以做翻係個琴企喺度，個琴下邊個底部咧係冇任何嘢阻隔嘅。咁呢個亦都係最考功夫嘅一部分啦。
而家阿 David 咧，為我哋示範緊咧就係一個鋼琴嘅微雕啦。咁佢使用嘅物料咧就係紅酒塞，即係平時我哋飲完紅酒開咗支酒之後咧嗰個酒瓶塞嘅。咁我亦都示範緊而家係最高難度嘅一個步驟啦，就係咧點樣將個琴嘅琴腳嘅一個部分咧去做一個通花。我叫啲刀工真係好犀利，因為如果手一不慎啊，一界落錯刀咧，真係成件咧都要由頭做過㗎啦。David 啊，咁你做啲咁微細嘅微雕咧，咁眼力係咪最重要咧？都係㗎，因為你唔夠眼嘅話咧，咁好容易整親手咯。咁但係又唔需要話戴晒顯微鏡嗰啲嘅。咁但係有陣時唔可以靠晒對眼咯。因為有陣時你落刀嘅感覺係你對手要 feel 下佢利唔利啊，落到幾深啊嗰啲，你係憑感覺咯，唔係淨係靠對眼咯。嗱，現階段咧已經去到差唔多完成啦。咁係爭嗰3隻腳，將佢再收細啲，再圓滑啲，再收翻個底啊，或者側邊有啲唔靚嘅地方收翻佢咧，咁就大致上完成啦。我哋示範用紅酒塞做微雕，原來咧一啲我哋以為冇用嘅嘢咧，都可以加工成為一啲好得意嘅擺設嘅喎。咁如果大家有啲咩問題嘅話咧，可以喺台下再請教阿 David 嘅。咁啊，多謝大家。